哦，冇嘢，物流哥哥打乞嗤啫。係，你繼續食啦，佢唔會騷擾到你嘅，你放心。嗱，我屋企咧就最後呢張大怪獸啦，你都幫我踩扁佢啦。啊，冇嘢冇嘢，唔係，我話隻怪獸喺你隻腳嗰度，你同我踩住就得噶啦，知唔知啊？今日個天咧就灰灰地咯，今朝落過大雨嚟嘅，而家就有太陽，但係一陣間又唔知啦。我頭先要揾佢㗎，因為今朝落過雨啊嘛。係啊，我知啊，今朝落過雨，個地下濕晒，咁你就可能以為仲落緊雨咯。咁好在我話係咁嗌你，係咁嗌你。得啦，食嘢啦，唔好望啦，快啲食嘢，冇事冇事。冇嘢㗎，都唔錯佢。係啊，食嘢啦，好叻嘅爸爸。好，小心，聽日再嚟揾你啊！